食啊，咪大啲搬翻出去咯。驚啊！而家呢度嘢有冇俾人釣魚啊？有啊。通宵啊，多啲咯，通宵啊，通宵釣嗰啲狗啊。好驚跌咗部電話落去啊！不過啲魚真係好大條，叫做花尾。呢個係咩牌話？新龍灣啊？唔係呢個咩牌啊？係咪行龍牌啊？唔知人幾多？好勁！睇得到啊！嗰日啊，有上唔係啊！得喂。哇！